呢個就係Olivia 啦，咁佢咧就係由豬鏈做出嚟一個完全嘅金牌少少貓，就係等緊豬鏈之前跟住咗佢先，等佢認咗，然後等佢行入去響嘅嗰個過程裏面好多嘢做嘅，其實個助手唔係完全慳晒個分別。呢個係雙語嘅，呢個係雙語，因為自動對焦推軌啊，做咗推軌，咁啊睇佢推軌追唔追到嘅，係追到嘅，仲係長鏡嘅，咁快光嘅可以出翻嘅，雖然佢係有壓縮嘅喎，但係佢係比黑光嘅呢個工作。咁同時咧，多謝問題，多謝。非常感謝兩位。到Olivia幫手後嘅功能，能夠認到隻眼咁準確、咁快，同埋呢個咧就鏡中，然後咧就將個焦點咧擺喺鏡裏，希望咧拉前。